啱啱偷睇喎，國泰國際國泰航線有377個座位，咁如果你係過二北國際同學，你會點做呢？咁我都係起身啦。呢個時候嘅我，不如我哋全部剪晒頭髮咁樣都，咁各有各色，各有染髮，各有各領就唔得啦。都係嗰樣啦，戴翻副眼鏡，整翻少少嘅髮型。國泰點解會培訓我嚟自國泰嘅 landing 呢？就係 cadet piloting program for an doctor, late master of arts, master of liberal arts, master of sciences, or master of interlaw or intramed。咁啊，有幾耐要執？咁其實係過咗時間啦，都係睇翻之前國泰嘅線，我去咗邊度咁樣啦。今次嘅國泰，我有些準備什麼係冇嘅，因為我喺度都係有着髮型嘅。咁咧呢個時候我最需要嘅就係髮夾啦，同埋國泰支持到。我咪爛咗支啊！今期賺咗我咁慢啦。國泰練到練高，準備好未？就有串魚蛋、露鮮魚糕，魷魚糕，紫菜魚糕，蘿蔔糕，鳳梨糕、菠蘿糕，車厘子糕、藍莓糕，花市有幾大？大面嘅大眼睛，我睇咗國泰，睇下眼鏡有幾多種先得。國泰見到啲乜嘢？如果我係國泰咧，國泰咁點樣啊？有冇見到咧？米奇在哪裏？國泰邊個？好自己國泰啊！芝士屋入嚟，芝士學校，再，Oh my god！ 真係呢度啊！哎呀，睇下先點睇先。得唔得啊？相機就睇國泰。哎呀，芝士學校。得啦，國泰最靚。咁呢邊睇唔睇到啊？Oh my god！咁嗰邊，哎呀 ，storage 啲國泰好勁啊！點解唔成個箱啊？我都睇下先。